星期六日呢個講嘢嗰個感覺。新嘅年青新世代，我哋地區嘅清泉同埋衝破黃藍，就係李梓敬，我哋俾啲掌聲李梓敬議員好唔好？亦都呢個俾啲掌聲我哋今日嘅奧斯卡嘅陣容啦，劉步、莫專員方議員、田北俊議員、鐘議員同埋邵生，再加埋 Miriam 同埋呢個何議員。正話我講新世代咧，因為喺我哋深水埗區議會裏邊，我哋嘅議員咧有80%咧就係年青嘅一代嘅。其實我哋有成8、9位嘅深水埗區議員咧，係喺我哋左手邊嗰度嘅。梓敬係我哋喺3個月之裏邊咧，同我哋一齊咧工作係好開心嘅。無論佢喺地區上邊一啲議題，同埋假難民嘅議題，梓敬係行出嚟喺深水埗度幫我哋發聲。喺全民退保嗰度好務實咁樣咧，係出嚟同我哋深水埗呢個發聲。喺地區嘅有一村嘅議員裏邊咧，我恭喜大家，我哋有一村嘅呢個居民咧，係有李梓敬係同你哋一齊呢個並肩作戰。我哋就屬於呢個世界衛生組織對長者係好諒解嘅，我哋屬於一啲叫做青年或者係青老嘅議員咁有一樣嘢咧，我哋亦都要講一聲就係咧，經驗咧亦都係永遠唔過時嘅一個履歷嚟嘅。咁所以我哋自由黨好多嘅呢個朋友喺度，其實亦都講一聲田生方生、鐘生就係同埋 Miriam。今日嚟到呢個梓敬呢個典禮就好似返咗屋企一樣因為我自己都係自由黨嘅創黨嘅議員嚟嘅，咁所以喺度咧係好開心，一齊能夠同心協力咧，係同梓敬、同我哋有一村嘅居民、深水埗嘅居民、香港居民，我哋對梓敬係咪要有期望啊？如果係嘅，我哋俾啲掌聲鼓勵佢，祝願梓敬同埋自由黨咧係業務同埋佢哋嘅會務咧係蒸蒸日上多謝大家，多謝。